離開墨爾本前2日呢，就去咗墨爾本第2大城市 Geelong。咁呢度呢，主要就係睇海啦，睇海邊嘅木偶公仔嘅，同埋就係尋找佢哋腳底下嘅兔仔。咁呢，第一站到埗就去咗呢個羊毛博物館啦。咁其實佢同普通嘅 souvenir shop 啦，或者 eyesight 呢，都係冇乜分別嘅。咁只不過佢入邊主要都係賣羊毛製品啦，亦都有啲Geelong 嘅木偶小公仔賣啦，有啲回力鏢啦，跟住有 UGG 啦，有羊公仔咁樣嘅。我覺得呢隻羊公仔好得意啊！但係去到廖思玲以為有啲更加得意呢，但係我覺得呢隻仲得意啲咯。咁佢呢啲氈呢，同埋啲scarf 呢，其實好貴咯。跟住仲有啲 UGG 啦，同埋佢會有啲其他嘅袋鼠公仔啊、樹熊公仔啊，咁都會有得賣嘅。咁其實同平時嗰啲都大同小異咯。呢個就係澳洲土著嘅回力鏢。咁其實回力鏢我覺得做手信都幾靚嘅，但係呢，我啲行李實在太多，我實在超細重。呢個婆婆呢，喺度整緊啲欄，我偷偷地拍嘅啫。呢個呢係澳洲嗰個 Geelong 海邊嗰隻木偶公仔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去到海邊啦，就準備逐隻影嗰啲木偶公仔嘅。我覺得去個海邊都幾靚㗎，同埋喺嗰個呢個環形嘅橋上面行呢，雖然好大風啦，但係其實都幾舒服。我覺得嚟呢度游水呢都幾錯嘅。其實嗰啲木偶公仔就係呢啲啦。咁呢啲木偶公仔呢，佢有好多隻嘅，佢沿住嗰個海邊都有啦。咁佢每一排呢，點都會有一隻腳底嗰度呢係畫咗一隻兔仔㗎。我覺得好得意咯，咁我就係咁揾佢啲兔仔出嚟。嗰啲兔仔呢就好似咁噶啦，佢每一隻都唔同樣啦，唔同姿勢嘅，就好似啲木偶咁，每一隻呢都唔同嘅。所以我覺得嚟呢度呢，逐隻影，其實都影幾個鐘嘅。同埋佢有啲呢，即係有分男女啦，跟住有啲又會有好多唔同嘅 accessory 配啲木偶啦。咁我覺得嚟呢度慢慢影相都可以度過一日。佢呢個 Thomas 火車頭好似係限量噶，不過要俾錢坐，所以我哋都冇坐到。嗱，呢隻兔仔呢就同頭先唔同啦，佢每一隻都畫得好有心機啦，所以我嚟到呢度影咗好多相。跟住佢呢個摩天輪係冇人坐嘅。咁嚟Geelong拍片唔係拍咗好多啦，咁主要都係影相，咁之後有時間會出翻個 blog post 放翻晒所有相出嚟嘅。咁而家就準備睇我去 Sydney Countdown 嘅煙花片啦，真係好靚啊個 Sydney 個煙花。咁好開心啦，可以食到第3次嘅 fish market。因為去 Sydney 睇煙花呢，好多人都會一早或者前一日已經去嗰度排隊啦，好 crazy。我哋就排咗6個鐘啦。咁佢中途會有啲唔同嘅表演，就好似而家呢個飛機嘅表演咁。同墨爾本一樣啦，9點都會有一場煙花俾小朋友睇嘅。一堆人嚟親人嘅企嘅攝入去。